年哦。啊，用我安用啊！家头，咱先去条青鸟一下。快睇咧，飛過村嘅村民都執變趕咧。乜計啊？年哦，我都不敢飛。你到底發生乜計事啊？俺就冇落雨，我就強強會不及陪走咯，想聽我來。事情係安樣解？自從山落落一隻噴火龍後，我條個村兒就唔識落雨咧。我講佢滿片噴火，我計都小強強。咋個安樣還有？但係冇識嘅東西，就連愛掉都會走死咯。你隻噴火龍踢我咧！係啊，你就像北公來，讓佢用美國。北公用吉實。我是多麼罕嘿，發生乜嘅事情啊？你哋噴火龍對你會嘛？我來似樣。噴火龍出到山落頂個嘅防空洞，噴火龍火力動態哦，你哋話我特別寫你哦。大家唔是少，另外就會解決。我哋三三我想辦法留飛過村聽書贊助的。怎麼的啦？噴火龍安定應該係講安利超爽咧，你上來叫阿妹啊？係啊，安利做得先撇條路來行啊。做唔得，長江少河河山啦，係最強嘅路啦。好啦。你條勇士，希望你條天秀，來解決我條飛過村，拜託你條咯。小事情冇問題啦。有樣到嗎？冇啊！你哋係你啥？我就係代表飛過村民來嘅。拜託你，莫再個見噴火咧！讓我哋離開！笑啦，細姑！我嘅睇。
到盆火嘞哈，有個顯，佢腳底有一件嚟咧。刚讲係人俾呢件呢，佢就萬片盆火係冇。哈，你哋有咧留幾聽書啦？來啦！我個腳唔好似咧，小夢呢度。唔過唔碰介火對飛過村帶來動態麻煩啊！係啊，佢哋都冇法度講語咧。我會聽書計嘅啦。你又要聽書講下本土啦。你咪曉啦。昨天嗰天燒嗌條碌條烏毛，飛上就睇咧。還好。太好嘞，是夢一條。潮黑人會呢度落條垃圾，就會害盆火量，人會出上不挨盆火。係啊，呢條咪愛回出啲人錯啊！我今日落垃圾前槍。是啦，係我哋用錯。係啊，我就喊拜天出會好好減少垃圾。係乜計上啊？哈，呢條呀！太夾夾啫喎！太夾唔是嘅。佢係阿妹，阿妹，阿妹，阿妹。喊感動哦！原來是盆火量係人會創造咧，就會帶到防空洞哦。我前菜盆火咯！來了！飛過村恢復咯，請你請了，你一塊都是夢一條哦。呢本呢度到路頭先，唔是客氣啦。剛剛是冇客氣咯。是乜嘢？
哎呦，你怎么改啦？你唔记得喷火龙该教训哦。啊？